個疫情關係啊，所以咧我哋要飲啲湯水咧就要清潤為主，就唔肥膩啊同埋濃嘅湯咧，我哋就暫時唔好煲住啦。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阿媽廚房，今日咧我哋個煲個湯水就係花旗參、石蠔加玉竹，愛嚟咧清熱同埋止渴啦。花旗參有止渴嘅作用。糖尿病人都啱飲噶，咁呢個石蠔咧又係清熱解毒嘅，解個心煩躁啦，同埋失眠。因為近期咧見到好多人咧講石蠔，嗱竹蔗茅根又落石蠔啦，有啲湯水又落石蠔，但係我個人認為咧，石蠔最佳嘅配搭咧就係花旗參，因為兩者都係清熱止渴。配夾嘅，石蠔本身咧又甘得嚟咧，又帶少少嘅苦，咁佢一配上花旗參咧，非常之好嘅。如果你配得唔啱咧，就好似怪怪地咁樣樣。好多人問我點解你好多時煲湯見你加玉竹咧？因為玉竹有清潤潤肺嘅好處，咁加埋呢度咧，咁啊大家再潤啲啦。好多時啲朋友喺你家翻嚟咧，一定係送花旗參。咁佢哋送咧通常都一粒粒嘅喎，慘啦！你要揾人幫你切，但係咧有一個方法就係用熱水煲一煲佢，煲軟咗之後咧揾把刀切就得噶啦，係好方便嘅，所以你唔使求人哋幫你切。嗱，你見唔見到呢花旗參好香嘅喎？呢啲係加拿大嘅花旗參，美國野生花旗參咧，而家嗰個產量咧係逐漸下降啊，同埋係非常之昂貴。我哋平民百姓咧係根本唔會食咩野生嘅花旗參。通常都係培植噶啦，中國咧多出品噶啦，所以你出邊買嗰時咧，一定要問清楚佢，你係邊度入口。石蠔咧係植物嚟嘅，用喺藥材度咧，唔係全部都石蠔都啱嘅。有故事就係講下蘇軾，有個愛妾咧係病喎，咁佢蘇軾咧就於是又係上山度咧就採集一啲石蠔，佢叫做仙草嚟噶嘛。日日煲俾佢飲，因為佢病先至日日煲啫。你唔係病就唔使日日煲啦，係咪啱唔啱啊？好翻喎。於是咧，阿蘇軾咧就再寫咗首詩送俾佢個朋友啦。沖茶飲，我就建議認真要煲透佢啊，因為你始終有啲藥材成分，日日飲咧可能咧過多就唔係幾好喎。石蠔有人讀石盒，咁啊兩種讀法。呢隻石蠔咧就係我好多年前買嚟嘅，叫做龍頭鳳尾。嗱，有條尾喺邊嘅，你個頭喺前邊嘅。如果你去買石蠔，你會揀大粒嗎？揀呢啲咁細粒，石蠔咧唔係話越大粒越好嘅喎，你哋要清楚明白。有啲細粒都仲貴嘅，咁你自己仲要睇佢哋嗰個品種或者係分別啦。我就唔可以一概而論。而家近期咧都好流行緊鐵皮石蠔啊，係好貴，成最高級嘅呢隻，但我睇唔到，但係都要成1300幾蚊。有啲咧石蠔咧係煲出嚟好苦嘅，同埋有啲係仿製品啊，記住。表面咧搽上一啲嘢咧，等佢光令啊！石蠔嘅一個專門店，咁就安全啲，亦都穩陣啲。呢度咧就1兩嘅花旗參，1錢石蠔平啲啦，唔好咁貴，真係負擔唔起。2、3嘅玉竹，用豬展肉嚟做配搭煲呢個湯，就千祈唔好落骨啦。呢個湯係唔適宜用骨噶，係用豬展肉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去進行煲湯嘅程序啦。呢個湯咧有2種做法，一係就煲湯，一係就燉湯。但係咧燉湯咧就湯清啲，煲湯咧個湯就濃啲。天氣熱嘅話咧，如果你燉湯咧，嗰個室溫啊就會高啲，所以咧我就採用煲湯。煲湯嘅時間咧可以煲短啲。呢個豬展肉幾靚。洗一洗玉竹先，我驚佢有啲沙。
其他材料唔使洗噶啦，將啲肉粥切條，咁啊易出味啊嘛。水滾落豬展肉落去嗰個水先。嗱，你見唔見嗰啲佢嗰啲泡咧出咗嚟就得噶啦。落肉粥、花旗參同埋石蠔。石蠔仲係螺絲翼狀噶嚇，水滾先至落肉。水滾啦，我哋就落肉，轉中火，冇咁大火煲啊，咪好快冇水啊，因為你花旗參都發大晒啦，同埋嗰石蠔仲未彈開啊，仲係螺絲狀。嗱，點解煲好噶啦？我要睇下，嗱，彈開啦。你哋可以落鹽或者唔落鹽嚟飲，就睇你自己。嗱，你各位睇唔睇到啲石蠔啊？因為咧燉嘅時間長，佢就要彈成條咁長嘅，煲嘅時間咧就短啲，所以咧佢彈嗰就唔係咁長嘅，仲有啲好似彈弓形狀嘅啫。嗱，呢度3錢，咁我哋咧唔使咁多嘅，稱2錢好啦，太貴啦，貴幾百蚊一兩，用2錢算啦，係咪？3個人，啊2錢係咪都多得滯啊？2錢啱啊，2錢都多啊，咁啊1錢咯，都好金噶啦，1錢唔使放多噶，少過1錢就冇乜效用噶啦。嗱，1錢得啦，1錢呢度份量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